曾經聽過一個說話令我好深刻㗎，就係話如果唔去旅行呢，以為前面就係世界，但去咗旅行之後呢，世界就喺你前面。講得好啱啊！世界咁大，點都要出去行下，見識下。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。有興趣嘅話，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嗰度呢有個好出名嘅蝦飯嘅。之後我哋就出發去一個充滿粉紅色嘅一個地方。呢個島呢，周圍都係叫咗呢個魚生飯啊，超級好食嘅咧。日本女車手穗穗美子係我。夜晚我哋去咗一間門口呢，好有。所以今次呢，就去咗世界其中一個小小嘅地方沖繩。今日呢係第2日嚟嘅，我哋出發去古宇利島。呢度咧係中途站嚟㗎。原本我哋泊第2邊車位嘅，但係為咗影靚相咧，我哋特登泊過一個車位耶。好，我哋再揸多一段路咧，就到呢個古宇利島啦。咁到咗之後，第一時間去伊島先啦。嗰度咧有個好出名嘅蝦飯嘅，因為我哋預咗肯定附近啲車位會滿啊，我哋寧願泊落啲，行條斜路上去食咯。幸運地一上去就有位啦。總數咧，我哋就買咗4680 yen 嘅。佢除咗有蝦飯之外咧，有雙拼牛肉嘅。咁佢都 OK 嘅，但係未至於驚為天人咯。哎呀，早知坐上嚟啦，好靚喎！蝦飯嗰度咧都有間鋪頭賣嘢嘅。我覺得咧，旅行嘅意義就係你可以去到世界唔同嘅地方，欣賞到世界唔同嘅可愛之處咯。西瓜劇舞啊！沖繩好多呢個菠蘿公仔，男女廁嘅圖案都係畫㗎，好有創意啊！之後我哋就出發去一個充滿粉紅色嘅一個地方，有 taste 啊，將所有嘢都油到粉紅色。哇！估唔到沖繩都有啲咁嘅地方，卡哇伊呢。我哋發現到粉紅色屋前邊呢，將架車泊呢個位打卡好靚啊！又繼續出發去到第2個地方，好得意去入錢嗰個位。如果大家有睇到上一集呢，會發現我揾到呢架黃色車嘅玩具板㗎。之後咧行大約5分鐘左右啦，就到另一個地方心形石啦。咁需要行一條斜路噶，大家小心啲，都真係幾斜嘅。到達，好靚喎。咁我冇行到最底嘅，因為我有啲驚。咁而家喺上邊影啦，都好靚啊。當你去世界唔同嘅地方睇嘢，你個眼界就會闊咗啦，就會覺得你身邊發生嘅事其實都好微小、好細。早晨啊，話咁快又1日啦，到第3日啦。今日咧有少少落雨啊，但係都冇影響到我哋個心情。今日我哋出發嘅地方咧叫瀨場島啊，周圍都係打卡位啊，好靚啊！水清沙幼，望住都舒服啊！呢啲圖片咧可能網上邊都會睇過，但係點都唔及親身嚟見過、觸摸過、感受過咁正。悠閒嘅小貓貓，詩對詩個名改得好好嘅咧。呢個瀨場島滿滿都是打卡位。小女子見識少，原來瀨場島係可以望住架飛機降落機場噶。降落啦！呢條香腸好搞笑。呢啲藤嘅嘢又係好靚，買嘢真係女人嘅天性，見到樣樣嘢都想買啊！尤其是旅行期間，條毛巾仔好靚啊，買條俾阿媽先。買咗包呢個牛肉撈飯啊，唔錯噶。咁我哋喺瀨場島食埋飯啦，就叫咗呢個魚生飯啊，超級好食嘅咧。好啦，又到我揸啦。日本女車手穗穗美子係我。今轉我哋出發去一個日本都幾值得去睇嘅地方——首里城啊！呢度建造於13世紀末啦至14世紀嘅。
一見到貓貓就好自然吸引咗我。由15世紀至19世紀呢，就係琉球國嘅都城啦，同埋皇宮嚟嘅。好長啊！都好佩服以前啲人，你哋睇下幾長幾高，要好有腳骨力。呢個首里城呢，到而家已經有500幾年歷史㗎啦。咁喺2000年呢，就俾聯合國列為世界文物遺產啊！大家一路見到呢，佢喺度修葺緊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喺2019年嘅10月31號凌晨，大約2點40分呢，係發生大火㗎。包括北電啦、正電啦、南電7棟咧都燒毀得好嚴重㗎。去到而家已經修復咗5年啦，預計2026年咧會完成嘅。之後咧就同我屋企人分道揚鑣啊！我就自己咧去咗一個我好中意嘅地方，就係 Hello Kitty 50週年展覽啊！咁啱我去嘅時間咧撞正佢嘅展期，好開心啊！排隊買飛都要排一輪㗎。由於咧會場咧講明咧唔可以錄影嘅，只可以影相啦。咁我就 post 啲相俾大家睇下啦。我真係好中意 Hello Kitty 㗎，我以前細個個英文名叫 Kitty 㗎，所以咁啱去到咧真係好開心㗎。show 啲戰利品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個 Hello Kitty 紙袋咧都要俾錢買嘅，咁我就買咗個袋裝嘢啦，有一個 file 啦。有一個咧 Chanel 風嘅 Kitty 啦，咁同埋買咗啲 postcard 同埋一啲迷你版嘅公仔啊，好靚啊，超開心！夜晚我哋去咗一間門口咧，好有日本風格嘅一間燒肉店食啊。我哋總共咧嗌咗2個餐嘅，一個咧就貴啲嘅，一個咧就中價啦。咁就睇下比較下牛脷邊個好味啲咯，因為我哋都好中意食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就試咗平少少個餐嘅牛脷啦，唔知係咪我整得唔夠熟呢？咬嚟咬去都咬唔入喎，要再翻煎啊！但係翻煎第2次咧都咬唔入喎，我屋企人又冇嘢喎，佢又可以咬得入，話幾好味，好軟腍腍。莫非真係1分錢1分貨？之後試貴嗰個牛脷咧，又真係幾好味喎，軟腍腍咬得入喎，正喎！日本嘅燒肉同魚生真係冇得輸啊！嗰日咧食到飽飽啊，好滿足之下咧就返屋企啦，結束沖繩第3日嘅行程。多謝晒大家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麻煩可唔可以訂閱下支持我哋啲頻道創作者？咁下一集呢，就到沖繩之旅嘅第4、第5日啦，記得收睇啊！拜拜。